大家好，欢迎继续收睇我哋 Trimus Travel。 喺曼谷要揾到又平又好食嘅美食，当然要去当地人成日去嘅市集啦。今集就嚟到斯纳卡宁威洛大学跳蚤市集，除咗有唔同嘅美食档，呢度仲有好多铺头系卖服饰、日用品、玩具、饰物等等。事不宜迟，一齐睇下呢度有咩行，有咩好食。Let's go！这个跳蚤市集是位于曼谷亚索区，由 Terminal 21步行只需要大概16分钟。如果搭 MRT 在 Patchbury 站落，在二号出口出再行7分钟就到。这个市集除了附近的学生会来之外，这里的上班族都会经常来光顾，所以那天我们早上9点多去到都已经人头涌涌，部分铺头当人到还大排长龙添。其实这里就是我们之前介绍 Rumson Market 的隔离， Rumson Market 都有很多正嘢食的，如果未看的可以按回右上角条 link 看回。而今集片尾亦都会有 Rumson Market 的小小 update。 讲回这个市集先，这里的开放时间是每逢星期二和星期四早上6点半至下午2点，卖嘢食的铺头就会比较早生，所以要来吃嘢的话记得不要太迟来啦。这个市集真是乜都有，这间有好靓的购物袋，有好多款式，唔同大细，每个袋仲会配埋丝带，都真系几靓。呢家卖木制嘅餐具，价钱好相宜，最平50泰币就有交易。呢家卖好靓嘅暖水壶，有好多款式，唔同牌子都有，但就咁睇真系分唔到真伪。仲有好大嘅服装区，如果一嚟到想食嘢先，由呢边开始行会比较顺路。呢度一入到嚟就会见到好多新鲜嘅蔬菜，同埋好多好靓好新鲜嘅生果。呢度嘅生果超抵买，而且店主都好热情，好好客，部分生果仲有得试食添啊！搞到我哋好快就把持唔住，买咗一袋珍宝金奇异果，一袋有7大个，只系200泰币，围翻起港币都只系6.几一个，系咪好抵呢？我哋仲买咗一袋黄枣，200泰币1kg。呢个黄枣好好食，好甜好爽，淡淡嘅蜜枣味，口感会有啲似食紧你咁。仲有买咗一袋山竹，60泰币1kg， 果肉全部都好雪白香甜，完全冇烂到，真系好抵买。呢度嘅生果种类繁多，仲要望落都好新鲜。喺曼谷唔系度度都一次过有咁多款，又咁平咁抵买。不过建议喺呢个市集行到最后先买。如果唔系，就好似我哋咁拎到重死咗啦。仲有一档系卖切好咗嘅木瓜，40泰币一盒。木瓜好清甜，又多汁，真系好正。跟住入面全部都是卖小食的地方，第一档我们买了串烧来吃，
一串豬肉，一串牛肉，一串份量都好多，醬汁是泰式辣醬，甜甜辣辣都不錯，豬肉就比較硬了一點，牛肉吃到牛的油脂香味，超正。之後就試了這一間蒜香炒魷魚，我們買了50泰幣一袋仔試下，魷魚肉大大嚿，不點醬汁就敢吃，就會吃得出很香濃的蒜香味，魷魚肉一點都不硬，點埋它的海鮮酸辣汁，味道層次更加豐富，不過個汁真係好辣，唔食得辣嘅真係點少少就好啦。呢一檔真係超級推介，好好食啊！之後就買呢一間炸酸香腸，通常喺路邊見到嘅嗰啲酸香腸都係一大串咁用炭火去烤，而呢一間就係切開咗一粒一粒咁拎去炸。所以入面的粉丝就跑晒出嚟，炸到脆卜卜，好香蒜香味，又酸酸地，真系好特别又好好味。当地人通常都会配埋椰菜一齐食，大家都可以试下。喺呢一间我哋叫咗杯牛油果白香果，呢一间用料十足。是落了半嚿巨型牛油果，牛油果味好浓厚，不过白香果就相对地冇咁出，整体嚟讲都不过不失。之后就买了呢一间炸地瓜球，30泰币就有18粒，总共有4只唔同嘅颜色，不过就唔系好食得出个味有啲咩分别。个个都是甜甜地，而且口感都是烟烟韧韧，我哋几中意食呢一个地瓜球，不错不错。之后就试咗呢个卖相好靓嘅南瓜炖蛋，南瓜已经炖到好腍身，不过呢个超甜，对于我哋嚟讲真系太过甜啦。味道就都一般般。之后我哋就买咗呢个烤香蕉，烤到金黄色好靓。本来以为系甜嘅，但食落先知系带有少少酸味，呢个就唔系太啱我哋口味啦。跟住就试呢个一袋袋嘅泰式绿奶茶，一大袋只系35泰币，呢个甜度适中，都几好饮，消暑一流。仲有想讲下呢一间大排长龙嘅铺头，佢哋应该系卖炸猪肉、猪颈肉之类。我哋有尝试过排，但等咗10分钟条队都冇喐过。见佢明明炸好咗，但系都唔知点解仲未开始卖，而当地人都仍然继续等。不过最终我哋都放弃咗。如果大家有试过嘅话，不妨留言话俾我哋听呢间系咪真系咁正。跟住我哋试咗呢一间手冲咖啡，叫咗杯抹茶咖啡，个层次真系好靓，呢杯味道都唔错，可以一试。如果大家买咗一袋二袋嘅嘢食，唔想企喺度边行边食嘅话，我哋就推介一个地方俾大家，有得凉冷气之余，仲可以坐低慢慢食，就喺呢个市集旁边嘅呢一栋大楼，
门口会见到间 Starbucks， 入去之后沿住扶手电梯上去，就会见到呢个 food court。呢度有唔少嘅台凳，咁大家就可以坐喺度慢慢食啦。其实呢个市集真系仲有好多嘅嘢食，例如有炸云吞、烧肉叉烧、唔同嘅炸物、各款嘅泰式咖喱。蜂蜜青柠饮品，各款嘅意粉，唔同口味嘅蛋挞，烧卖同埋各款嘅点心，真系仲有好多好多，呢度简直就系一个美食天堂，真系一个好值得去嘅市集。大家有机会都留啲时间去行下。最后想同大家分享 Rumson Market 嘅少少 update。一直以嚟，我哋都收到唔少朋友仔嘅留言，话 Rumson Market 变咗，有几间铺头都搬走咗，露营风手冲咖啡铺。同猪手饭嗰间都唔见咗啦，不过呢间好好味嘅船面都仲喺度。虽然啲铺头流动性真系好高，但系胜在不断有新铺出现。如果大家试过有咩新铺系好味嘅，又或者知道间猪手饭嘅下落，不妨留言话俾我哋听啊！今集讲住咁多先，希望大家都鍾意我哋今次嘅介绍，同埋记得订阅我哋嘅 channel， 揿埋隔篱个钟仔，咁就第一时间收到我哋出片通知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哋今集嘅介绍，记得畀个 like 支持下我哋，同埋 share 畀你嘅朋友睇啦。下集再见，拜拜。